而家咧係晏晝夜晚8點8個字㗎啦。咁咧都仲未黑，雖然已經早咗黑㗎啦。咁我哋見到咧，而家呢個場上面咧好多人喺度唔同活動啦，就有呢度係掟緊啲飛碟嘅。咁我依度沿住呢度行落去，咁好似我見到有人踢波嘅，其實頭先係咪先？嗱，有晒隊醫嘅呢度，記得綠色字黑色衫。係喎，有人踢緊波喎。嗱，會唔會係世界盃效應啊？踢完世界盃，即刻鼓舞起啲人去踢下足球啊！嗱，又一嘢踢出嚟，追！犀利！哇，龍門接住，又踢翻出嚟喎，點解會就咁俾翻人㗎？咁我趁住今日咧天氣不是太過混濁啊，啲空氣早兩日咧嗰個太陽咧係直情係紅色嘅，同個交通燈一樣咁嘅顏色，真係好誇張污染。因為咧周圍附近嘅地區咧都係有山火啊，尤其是入內陸咧，所以我呢期咧，尤其是啱啱嗰個長週末咧，好多人落咗美國啊，咁咧可能都同呢個山火有關，因為其實入內陸嗰幾條公路咧，有唔同大小小嘅封路。咁咧，另外咧，今次落嚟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想睇下我哋呢個一路講話嗰個新樓嗰度呢個區啊嘅新樓，究竟佢而家起成點？嗱，哇，又起多咗嘢啦！啲路燈都起埋出嚟啊，好似真係就快可以入到伙啦喎！啲磚啊，全部啲圍欄啊，全部整好晒咯喎。咁啊，而家爭啲咩咧？可能爭檢測嘅啫喎。哇！睇下101號、102號、103號、104號、105號全部搞掂晒咯喎！哇！呢個屋苑咧叫做Savanna。之前咧響屋 Ridge 嗰度附近咧有個展銷中心嘅。哇！全部搞掂晒咯喎！樓梯都整好埋啦。嗱，呢個有個2樓呢個樓梯都整好埋。哇！真啲一樣啊！嗱，而家呢個大閘整好埋啦。佢係7781、7789同埋7793啊，3個門牌 number。OK 喎，嗱，行人路整好晒，等剪彩喎。